Hello，我係 Maggie 啊。大家有冇遇到一個問題呢？就係當你想使錢嘅時候呢，就算係1蚊或者係多少少嘅錢呢，你隔離嗰個總會有意見，或者係覺得你好多餘啊，使多咗啊，唔應該使啊。有冇呢個情況？咁啊，如果有嘅話呢，繼續聽落去。咁我覺得咧，女仔一定要堅持自己個思想，同埋咧一定要有自己個事業。就算無論你係結咗婚、未結婚、生咗仔未生仔，你都一定要有自己個事業，同埋一定要工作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你使錢嘅時候咧，唔好同任何人交代，你只需要同自己交代就可以啦。因為呢個咧係你尊重同埋愛錫自己嘅一個方法嚟嘅。咁我哋做嘢咁辛苦啦，又要照顧家庭啦，咁其實呢個係我哋愛錫自己嘅最佳嘅方法，就係你真係用錢喺自己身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都好想有時傾下呢啲咁嘅女仔話題咧，咁啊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我哋嘅 Facebook，咁啊遲啲再同大家傾下偈啦咁樣。好啦，拜拜。